好啦，嗱呢條點樣做咧？佢就話咧喺一個平行四邊形入邊點樣去畫一個菱形啊嘛。嗱咁首先你諗下啦，如果本身佢已經係平行四邊形啦，如果你本身佢係平行四邊形，你要正去做菱形啦，你只需要正佢哋嘅鄰邊係一樣就得啦。咩叫鄰邊咧？呢條同隔離嗰條就叫鄰邊啦。如果我哋嘅鄰邊係一樣嘅話，佢就一定係菱形啦。即係如果佢本身係平行四邊形，如果你想進一步正佢係菱形咧，只要佢哋鄰邊一樣就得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平行四邊形嘅對邊本身係一樣噶嘛，咁所以你正佢隔離兩條邊係一樣咧，咁佢就會係四條邊一樣咯。咁但係菱形就係四條邊一樣，但係就冇直角嘅，因為如果有直角就變咗正方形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望下咯，即係我哋而家要盡鄰邊一樣。咁我哋睇睇先嚇，佢問你乜嘢啊？邊一個係錯啊嘛？意思即係問你邊一個係畫唔到菱形嘅，邊一幅圖係畫唔到菱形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呢幅佢係點嘅樣咧？你睇個弧位咧，即係話用 B 點畫一個弧，即係做半徑啊嚇呢一度，隨意得噶啦。隨意嘅半徑，用呢一點做圓心，咁樣畫個半徑，跟住用呢點用圓心，同一個半徑咁樣畫，呢度又係同督住 B 咁樣畫一個半徑，督住個 D 又畫一個半徑。咁你連起呢條線咧，就會係咩咧？嗱，簡單嚟講啦，簡單啲嚟講咧，就係你督住個 B 點同 D 點，得唔得？咁你用圓規，你督住 B 點畫呢個弧位，督住 D 點畫呢個弧位，督住 B 點畫呢個位，督住 D 點畫呢個位，咁就會點呢？咁就會個距離一樣咯，因為你個用圓規畫嗰個半徑係一樣噶嘛，個長度一樣噶嘛，咁即係四條都一樣咯，明唔明白？嗱，我再講多次啊，呢幅圖係點樣畫嘅呢？就係你用圓規啊，督住呢點做圓心，咁樣畫一個弧位，咁樣畫一個弧位。好啦，跟住咧就用個同一個圓規，個半徑唔好喐喎，個半徑唔好喐，督住 D 點，咁樣畫一個弧，咁樣畫一個弧。咁我哋個長度會係一樣噶嘛，因為你用同一個圓規嘅半徑嚟畫，所以四條邊都係同樣長度，咁咪係菱形咯。咁呢個係菱形嚟嘅，即係呢個得啦。咁呢個唔係答案啦，因為係問你錯啊，係問你錯嗰個。好啦，咁到呢度咧。第 B 咧 ，B 都係菱形嚟嘅喎，點解咧？因為佢用 B 點嚟做圓心呢度，佢用 B 點嚟做圓心，咁樣畫個圓，咁會點啊？呢兩個長度一定一樣啦，係咪？跟住就用咩咧？用 A 點畫一個圓形，咁樣，咁咪呢個長度同呢個長度係咪一樣啊？好啦，最尾嗰條邊係咩咧？都係紅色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佢話本身呢個係平行四邊形嚟噶嘛，係咪啊？咁你諗下啦，平行四邊形，即係呢度又平衡啦，呢條邊又相等又平衡，即係話 opposite side equal and parallel，即係對邊平衡且相等，即係呢個都係平行四邊形。平行四邊形係咪對邊相等啊？所以呢條邊都會紅色咯，所以呢個都係菱形嚟嘅，呢兩個都係。好啦，咁講埋呢個先。講咩啊 ？D 先，唔好講 C 住，講 D 先。嗱 D 佢係點畫嘅咧？就係佢有個菱形喺有個平行四邊形喺度啊嘛。佢就對角線呢一度。佢咧就點樣做咧？佢就首先用呢點做圓心，佢就畫一個弧先，得唔得？跟住就再督住呢一點畫一個弧，再喺呢度畫一個弧，同一個半徑啊。畫一弧，咁你係咪個交點啊？跟住連起呢條線，咁就會係點咧？就會係呢兩隻角一樣啦，即係 equal angle 啊。同樣地呢一邊都係咁樣做，得唔得？第一步就係話先畫個弧位，跟住咧督住呢一點畫個弧，呢度畫個弧，咁你咪可以連到呢一度啊。好啦，咁呢兩個三角形其實係咩咧？係全等三角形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呢隻角同呢隻角係一樣，呢隻角同呢隻角都係一樣，呢條係公共邊，所以佢哋 ASA 係全等嘅。咁全等係咪對應邊一樣啊？對應邊一樣，咁即係話咧，呢兩條邊一樣啦，係嘛？咁咪對邊一樣咯，對邊一樣咯，即係鄰邊一樣啊，嚇。
鄰邊一樣啦。咁咧，所以咧呢個都係，咁唯獨呢個就唔係啦。點解呢個唔係咧？C 點解唔係咧？答案係 C 啊，應該。C 點解唔係咧？就係因為佢呢個係點樣畫咧？就係畫一個弧喺度，跟住咧就篤住呢一點畫個弧，呢度篤住一點畫個弧，咁咧只會將平分呢隻角嘅啫，平分呢隻角。嗱，如果你平分呢隻角咧，如果你當呢隻係 theta，呢隻係 theta 啦，咁呢隻都係 theta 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 alternate angle 啊，咁樣，咁就會有咩啊？有呢兩條邊一樣咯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嗰邊都係嘅，嗰邊就係咩咧？呢兩隻角一樣，即係篤住呢一度畫個弧，篤住呢度畫個弧，咁樣連起佢。咁呢兩隻角係一樣嘅。咁如果你當呢隻係 alpha，咁佢就會係呢嘢都係 alpha 啦。咁就變咗呢兩條邊一樣啦，係嘛？咁你呢度邊一樣咧，同呢兩邊係冇關係嘅喎。即係我哋而家要求佢個鄰邊係一樣啊嘛。呢條邊同呢條邊變咗就冇關係咯。呢度佢哋係咪一樣唔知嘅喎？係唔知嘅喎。所以答案咧唔肯定，所以就係 C 啦。C 係畫唔到菱形嘅。OK。